仔。咦，幾好啊，得人喎。係啊。識啊！仔。薯仔。呢度啊，薯仔。真係。行遠啲先。薯仔。呢度。哇！薯仔識游水喎，勁！隻腳有冇喐啊？都好少，都有啊。你行過嚟呢邊，喺呢邊照佢個肚。哦。佢跟你㗎嘛。薯仔。係咪啊？嗱，係咪啊？薯仔。係咪啊？係喎。哎呦。我隻腳啊，唔好喐啊，衰樹。有啊。係啊。哎呦！澳洲龍牛㗎？係啊，好少有喎。我哋咁啫。呢度啊。仔。隻隻狼咁樣啊，個嘢。呢啲好好玩㗎，好好精神喎。係啊。好大力㗎喎呢啲啊。嘅行翻上去，薯仔。即係體力好咯，即係體能好咯，唔係話好大力。邊度？係咪游住唔會中啊？